大家好啊，係我梁醫生啊。好多人都會問到咧，秋天咧成日咳喎，咁咧食藥食極都唔好喎，有冇咩辦法可以輔助一下啊？咁咧好多時我哋食藥嘅時候咧，都係針對止咳化痰去到做喎。但係喺我哋中醫角度咧，原來我哋脾胃都係一個好重要嘅環節嚟㗎。今日咧教大家煲呢個湯水咧，就可以除咗我哋藥物之外咧，一個輔助嘅方法嘅。咁我哋會用到蓮藕、栗子、南北杏、煲豬骨。咁咧蓮藕好多人都會話：哇，蓮藕唔係涼嘅咩？咁涼食咗咪仲加咳咯？原來咧蓮藕咧生食係涼㗎，但係咧越煮得耐咧佢就越熱嘅喎。所以咧有啲人嘅體質咧食蓮藕咧係會覺得燥㗎，唔出奇㗎。咁我哋咧用呢個蓮藕、栗子煲呢個南北杏、豬骨，因為煲栗子咧係一個補腎嘅一個功效，準備入冬嘅。咁所以咧我哋都適量加少少陳皮、蜜棗咧去到調味，同埋令到個功效更加好㗎。